圆月中秋夜，只要抬头望上个天，就可以欣赏到皎洁嘅月光。喺维园嘅彩灯会吸引咗大批嘅市民嚟到欢度佳节。今年嘅彩灯表现咗亚洲唔同地方庆祝秋收或者月亮相关传统节日嘅特色。市民个个都争住喺彩灯前面影相。啲中国传统嘅人物喺度啊，同埋景观啊都几好睇嘅，又用券。咁咧即係唔會落雨，咁我覺得幾好啦。以前用紙㗎嘛，而家用券咁啊，好似好名貴咁。除咗彩燈之外，仲有唔同嘅舞蹈表演。市民一样睇到如痴如醉，而喺草地呢度一样逼到水泄不通，唔少一家大细都嚟到赏月，玩下蜡烛，觉得热闹啲，有翻啲气氛咯，欣赏下个月亮又咁靓，唔识话出嚟，等你感受下嗰个节日嘅气氛咯。现场亦有唔少后生仔女，一样玩得好开心。中秋节快乐！警员就四处巡视，维持秩序。